晒成個 Minecraft 啦，有冇？呢度要比較撈得落。上次炸到好鬼咩遊戲，我呢個係嗰間屋水浸啊！之前係啊，加資源繼續山城地幫手砌啊！我出去行咗佢模仿都逼真，完全免費啊！加咗。乜嘢啊？點解撈咁耐嘅？冇 WiFi。唔使 WiFi 嘅，幾貴豆用唔使佢山城世界中，而家撈咁耐。我自己飲咯。呢度唔使啊。哦。你自己飲乜嘢？咁我等。咩有味嘢咧？我間屋水浸喺度。你睇我啲動物嚇，我啲動物好得意啊！喂，睇下度先啊！喂，佢中意多啲啊！啲動物咯，動物園啦喂，出面水浸啊！喂，整 TNT 先啊！好啊，我要炸晒佢。炸晒佢。唔使啦，炸晒佢。水浸屋，我要大量採購 TNT。你要 search 長沙灣有個海濱長沙灣我真係唔知喎，你唔知啊？即係南昌站咯，南昌站我都唔知喎，我都唔知啊，因為冇能架車就有經過啦，南車。想操機又要補水，咁整級 WPI 同 BCAA 嘅 Clever 清蛋藍。冇乜消費啊！你而家住邊？洪水橋。使唔使殺埋死啲動物？殺唔殺死啲動物好啊？喂，殺唔殺死啲動物？好啊。嗰個好啊。好啊！睇到，得，睇到，死啦！呢個時候我哋拎水我玩天梯，我玩天梯。得嘅，天梯。使唔使？我哋炸啦喂！我哋整得好高㗎要，幫手啊！你個樓頂嗰度炸，你擺喺個樓頂，唔係擺喺度。唔得，咪呢度炸好㗎。升到個樓頂咪得咯，升。唔係你想炸咗間屋嘅？你都係唔好炸間屋，都係唔好炸。我想炸下。唔好炸啦！你起得咁辛苦。我想炸下面，我想炸呢度。
大丸咯，炸爛晒啊！啊，你睇呢度爛咗我冇去幫我砌翻㗎，我要睇我自己愛熟，我唔炸上面㗎咯。你話佢落去鬧嘅。炸邊度好啊？我哋砌間 TNT 嘅車，跟住全部炸上去。呢位其實我覺得如果你想炸爛間嘢咧，你喺裏面嗰個中心嗰度起喎，即係你喺第2層嗰度擺，跟住燒，跟住成間嘢就炸開晒。Minecraft 就炸，可以炸晒成個 Minecraft。唔會。花好多時。花好多時，你話頭先我講，我花1個月咯。你每日喺度砌，得閒就喺度砌。Minecraft 轉咗俾佢啊，佢轉翻俾你啊。點解會咁樣轉？佢俾啊。我哋快啲砌啊喂！而家開始砌。我要俾多300。唔係啊，佢過俾我，佢真係過俾家姐。咁啊，我哋俾翻你咯。咁都得。我咁我真係找睇到幾多？睇到。可以幫我手起啊！你嘅放火燒。燒咗幾多啊？燒中間嗰度燒嘅先。係咪燒到好大？揀中間嗰度。OK 啊，夠。再高啲啊嘛？唔使咁高啊。好炸你個範圍夠多先得。冇乜所謂咁你咪將就下咯。哇，好高喎呢度！哇！我想我上啲雲嗰度喂，我上啲雲嗰度。我炸上啲雲嗰度。我哋放火，你哋放得火未啊，師兄？師兄放得火未啊？師兄有啊，唔使起咁高啊！我開始炸喂，而家開始炸。落低啲啊，喺雲層度好忙。倒呢個。落埋。喂，我而家倒啊！喂，倒啦，嚟啦！嗰種咧開啊！哇！我要再加落去。即係減低位，所以呢個情況都好少見。炸咗幾多咧？你估？嚟攞間屋都炸。我哋可能炸到個地底添。炸到地核，有冇地核嘅咩？有啊，淋熄晒啊，大佬！落去！喂，燒到未啊？不如直接擺嚿紅石好唔好啊？係。喂，你帶啲火啊！我要揾紅石。你帶啲火，你點着嘅先？我要紅石啊！喂，你咁樣咪吹熄晒啊！就嚟啊！一成條嘢，哇！我哋有料啊，師兄！哇！呢度呢度一定 cap 圖 cap 咗啊！喂，大佬，快啲一 cap！大家係咁㗎啦，啲人。我要 cap 圖。
咁少時間。加站唔好嘅。冇嘅，本地市咪只有同佢講㗎嘛，呢啲講。係有同佢講完之後，如果佢係都係咁，你唔吹㗎。係啊，佢吹熄晒火。係啊，係咁。裏邊有啲咩喺度㗎？哇！你都好嘢啊你。好咩嘢啊？喂，做咩啊你？我走媽咪睇我，我喺 Minecraft。你做咩啊？講學校嗰啲，我喺 Minecraft 整呢個啊。我買定張飛機，應該唔錯。買翻選咗一陣先。我而家要炸，炸，繼續炸。我哋已經炸咗成個地客啫。炸緊啊！砰砰砰啊！要炸晒就 Minecraft 佢。用咬，係夠啊，唔使咁高嘅，起就起得，唔使咁高㗎。我覺得起得最壯觀啊！炸晒，一定炸晒。喂，黐線！我要搏過啲熔岩度。夠啊，唔使咁高啊。我想搏過啲熔岩。我唔想入呢個嘢。唉，真係麻鬼煩。喂，係咪差唔多啊？好啦，好，新年快樂！喂，你撳完未啊，細路仔？哇，下低喎，有冇啊？可以啦，你問。新年快樂啊！我炸啦！喂，咁你慢慢啦，我哥。